嗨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啦。咁樣呢，今集呢，我就想介紹我呢一個咁靚嘅首飾盒啦。我就專程呢去咗深水埗度買呢啲嘢，因為事關呢就我住喺坑口嘅。咁樣呢，大家會見到個蓋呢，就喺呢度。呢個係藍寶石嚟㗎，不過雖然係塑膠嚟嘅。呢個就黐咗啲藍色嘅絲帶啦，然後呢度就有啲閃石啦。咁樣呢，呢兩條珠鏈呢，就係上兩集嘅，唔使理佢，擺翻喺邊先。然後呢，呢度就係嗰啲穿嘢嘅珠仔啦。咁樣呢，我睇入邊呢，就黐咗啲星星啦。咁樣呢，就會變相整得好靚，而且上面黐咗條星星紙喺度，咁會令到個角相當之漂亮㗎。然後呢，呢度一啲絲帶呢，就會好靚啦。應該係好似如果做甜心嗰啲天使嗰啲活動呢，就即係做美嘅廚房度嗰啲啦，就會用到呢啲絲帶嚟圍住個邊啦。呢個呢，就加咗自己中意嘅造型同埋自己嘅形狀呢，中意嘅形狀呢，再黐咗四邊嘅星星紙，專登將佢咬成咁樣呢，咁就覺得佢好靚啦。將兩條珠鏈呢放返入去先。呢啲材料都可以喺深水埗或者寶林嘅新都城中心入邊可以買到嘅。如果有任何疑問，歡迎 send email 嚟到呢一個 email 箱度 melody2399@yahoo.com。咁下集呢，我就會教大家新嘅嘢，係乜嘢呢？大家睇下一集就會知㗎啦。